好，呢間叫熊貓來了酒店喺潮州，佢一層咧得6間房嘅啫。咁今次我哋住12樓1205，一入嚟右邊就係插卡，一入嚟一個半開放式嘅廁所。咁因為琴日太夜啦，咁所以就今朝先嚟拍翻條片。咁廁所啦，都係自動感應嘅。沖涼嘅水力都 OK 嘅，咁係洗頭水嗰方面自己可能要配置多一套啦。我比較覺得少啊，好似旅行套裝嗰啲沖涼咁樣。好，跟住就比較好就係佢有個洗衣籃，咁就啲毛巾唔使周圍劈，用完啲毛巾。咁呢個鏡都係可以自己調校光暗嘅鏡啦。呢個開放式嚟嘅，咁我擺翻啲杯落嚟先啦。咁照用完，呢度可以通過去望到張床同埋一個光景嘅。咁呢度可以拉埋去嘅。夜晚，我哋一朝早就開翻咗啦。好，咁水喉設計又 OK 嘅，水力都出翻嚟就係左手邊。一入嚟，佢有個叫小愛同學喺度同佢傾偈，咁就會聽指令開嘢㗎啦。本身基本2樽水啦。咁拖鞋都有2對嗰啲酒店拖鞋，而家着緊呢啲。好，咁個景係好靚嘅，呢個位度。今朝有啲霧霾，全市景就係咁啦。12樓，佢最高有14樓嘅，咁呢個12樓都唔錯㗎啦。開關燈，插蘇位。床舒適嘅，一覺瞓天光。琴晚就大致上都係啦，兩邊插蘇位，再嚟到個 wide shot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價錢係290蚊1晚嘅港幣啊，我講緊290蚊1晚。成間房係非常之抵住，同埋個空間感好夠。基本佢係呢一隻房係最平嘅房嚟㗎，290蚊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。